生於香港、衝出國際嘅頂流歌手黃嘉怡，淨係全球各個主流社交媒體嘅追蹤人數合共已經有超過1億。佢嘅世界巡迴演唱會首站喺曼谷開鑼，fans咁多，但係原來呢位男神都係一位 fans。東張西望，唔係東張西望，你個音樂特輯啊！同埋我中意東張西望。拆咗佢，你先中意東張西望。好唔好意思啊。同埋我係好中意東張西望。台下可愛，台上就型到真，性感完又有感性。睇到爸爸媽媽嘅相，已經忍緊眼淚；而聽到媽咪嘅聲音鼓勵佢，終於都忍唔住流下男兒淚。出咗會場，見到咁多 fans 等佢支持佢 ，Jackson 仲跪拜多謝佢哋添啊！我而家喺泰國完咗2場嘅 Magic Man Tour 嘅演唱會，咁我希望我3年，因為成個 tour 係3年嘅，咁我3年後希望可以喺香港辦翻一場。咁大家有時間嘅話，可以嚟睇下。我都希望可以參與每個禮拜唔知星期幾夜晚8點定係7點嗰啲我成日追嘅電視劇。我希望可以俾我一個機會喺後面某一個鏡頭俾我經過一下就我圓夢㗎啦。Thank you。